有咩唔明啊？三字要到你哋，好快咁講一次咯。一切佛經心要義，即係一切佛經嘅心要精華咯。是諸菩薩所證道，係一切菩薩所證，係一切佛經心要義，即係出離心。即係一切佛經嘅心要精華就係出離心，冇出離心就唔係佛法。是諸菩薩所證道係菩提心嘅部分。有緣及解脫尊能就係空性見義。我今循而宣説佛陀呢個聖野莊波大師就話啦，我而家宣説就係出離心、菩提心同空性見義。於心內有三着，三者即係咩啊？三者即係邊度啊？邊三有啊？欲界同無色界咯，係咪啊？喺三有嘅快樂裏邊唔貪着咯，因為三有流都係毒啊嘛。OK， 為暇滿意而精進，得到呢個18個閒暇嘅時候，18閒暇再補一次，呢18個。得人身中，跟住咧，未做無間住三座，佛講說法，正教住，聖者四種及正師，仲有咧，執著到見失防身，跟住咧，呢個阿耨無法，跟住咧，入身邊度見利車，正為華盡頭天，係嘛 ？OK， 5個自圓滿，5個他圓滿，跟住8個稀有條件，然之後18個得。然之後喺呢個暇滿之區嘅時候，就要點樣精進啊嘛？喺善法裏邊啊嘛。OK， 至於佛陀所起道，諸有餘者正已聽。至於佛陀正依聖者所起道，聖者就係佛陀咁解。我哋要依循住佛陀所歡喜嘅道路。諸有餘者正已聽，所有能夠聽聞到呢一個道歌嘅，大家都應該細心去到思維啦。無出離心，無熄滅，希求有快樂國法。由貪欲樂廣長生，到思尋無出離心。冇出離心，如果當我哋冇出離心嘅時候咧，就冇辦法熄滅輪迴嘅痛苦。希求有海樂廣法啊！喺呢個有海裏邊咧我哋而家不斷去尋求呢個快樂咧，就係希求有海樂果。我係希望喺呢個有海裏邊都有種種唔同嘅快樂。呢個係源於咩咧？源於我哋貪心啊，所以有貪有樂廣造生。當我哋因為貪求呢一個有海嘅快樂果報咧，咁呢個咁樣嘅諗法咧。就能夠對我哋生起種種唔同嘅前果啦。我哋都因為咁樣嘅時候咧，喺輪迴裏邊啦，故攝從後出離心。如果你唔想喺有海裏邊再被綁住嘅時候，你首先要生起出離心啦。亦覺不許輪迴苦，勤思消除後世貪，暇滿能得受無上善良，能隨此生續。咁我哋點樣去到生起出離心咧？生起出離心嘅方法就係咧業果就係咩咧？業果就係嗰個4個道理咯。第一個就係種業決定理，業決定理就係種善業就有善有果報，種惡業有惡果報咯，係咪啊？咁然之後就係所做業不失同埋不完美造業咯，係嘛？我哋所做嘅種種肯定會預報嘅，我哋未做嘅種種肯定預唔到嘅。所做業不失不完美造業，然之後業力增再加埋業力增長廣大。OK， 即係我哋做一個因唔係得一個果報啦，可以係有好多唔同嘅果報嘅而家。咁所以咧，呢4個叫業果，業果不虛，即係你做嘅肯定會有業報啦。無論係有漏嘅因或者解脫因都好啦，都肯定會出現報嘅。呢個業果不虛，輪迴嘅苦係咩咧？三界六道嘅痛苦啦。六道嘅痛苦就好簡單啦。呢個三惡道嘅痛苦就好簡單啦，地獄鬼畜生。咁但係呢三善道都係痛苦嘅，所以輪迴苦呢個喺輪迴裏邊，無論三善道或三惡道咧，全部都係苦嚟嘅。咁所以咧，如果講起輪迴苦，思消除後世貪。當我哋成日都思維呢個輪迴嘅過患嘅時候咧，就能夠消除我哋對後世所產生嘅貪心啦。點解？因為無論我哋往生嘅天界又好，或者邊度都好，就算極樂世界都好啦，咁我哋始終都會翻嚟嘅時候咧，就點樣咧？當我哋未有能力嘅時候咧，就肯定都會領受痛苦啦。暇滿能得受無上善良，能生此真欲。當我哋喺暇滿裏邊咧，我哋都消為暇滿，同埋雖然得到暇滿，但係咧呢個身體好快冇嘅暇滿，但係難得易失，同埋難得易失。咁既然係難得易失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咧不斷去串習我哋呢個難得易失嘅身體咧，我哋就能夠去除對於呢個身體嘅種種貪着啦。即係話去除咩咧？去除咗希望有海樂果嘅方法啦。OK， 咁所以咧串習海即係咩啊？有海咪三有個大海咯，有海三個大海。
喺三有大海裏邊咧，以為係快樂嘅果報。串習隨此生欲啦。當我哋不斷去串習，呢個結果消為輪迴嘅苦，然之後咧暇滿同埋呢個無常，咁呢四個咪消為呢四樣嘢嘅時候咧，咪轉心四向咯。咁串習能隨此生欲，咁你串習呢四樣嘢嘅時候，你咪能夠去除對此生或者對呢個欲界所生起嘅種嘅貪着咯。修已於輪迴不生剎那，即希望就係為求解脫心之而生出離心。呢個出離心嘅量嚟嘅。出離心嘅標準係咩咧？出離心嘅標準咧就係我哋不斷去串習之前嗰四樣嘢啦。咁然之後咧喺輪迴裏邊咧，輪迴裏邊嘅種種事裏邊咧不生剎那之希望，唔會再生起種種唔同嘅希望啦。OK 嗱你對任何嘅世間有漏嘅果報都唔會生起任何嘅希望，即係捨棄此生啦。OK 就係為求解脫心。然之後咧，就亦都為咗出離，為咗解脫，此如是修離心。當我哋晝夜24小時都係為咗解脫，做種種唔同行為都係為咗解脫嘅時候咧，呢個就係出離心㗎啦。OK，出離心嘅標準。咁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生起出離心嘅時候，理論上24小時都唔需要瞓覺嘅。OK，得唔得？24小時都係進行緊呢一個離開三界六道嘅修行。咁呢個就係生起咗出離心嘅標準啦。OK。咁所以我見大家應該都係明㗎啦，呢個都係好明白啦。OK，咁然之後咧，跟住第二個證德啦，就係菩提心嘅部分啦。所以咧，有無菩提心攝持出離不成無上覺，圓滿有安樂之因故，智者發菩提心啊！淨得出離心嘅時候會成佛唔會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咧，既然要成佛，你一齊去傳眾生嘅時候咧，我哋要學習成佛嘅方便啊！咁所以佢就話：若無菩提心攝持，出離不成無上覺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做種種唔同嘅修行，包括係解脫道嘅修行都好，二乘嘅解脫道修行都好，都需要以菩提心去攝持啊。所以我哋一開始嘅時候，我哋做任何事都好，都要調整我哋嘅發心動機，以菩提心攝持啊。所以若無菩提心攝持，出離不成無上覺。我哋咧如果冇菩提心嘅時候，我哋冇辦法成為無上正等正覺，即係無法成佛啦。圓滿安樂之因故，智者應發菩提心。菩提心能夠咧圓滿安樂自他一切有情唔係你自己啦，圓滿安樂自他一切有情，因為菩提心能夠圓滿安樂自他一切有情嘅關係，所以智者應發菩提心。所以咧所有學習佛法嘅人咧都應該發菩提心啦。呢個智者嘅意思係咩咧？各位有智慧嘅學習佛法嘅人士全部都應該發菩提心啦。四部流通難阻止講過啦，係咪？四部流就係講嗰個業無明等等愛欲呢啲咁樣，全部都係好似一條好大嘅激流，好大激流。咁喺我哋喺呢個激流裏邊咧，好難阻止我哋被呢個洪水沖走啊！所以佢四部流沖難阻止嘅。業力成熟緊問題，業力成熟緊問題，唔單止呢四條報河啦，業力成熟都係點樣啊？綁住我哋啦，綁住我哋意思係咩？綁住我哋手腳腳啦，令到我哋咧冇辦法出嚟啦。然之後咧，我哋唔單止俾呢個業力成熟綁住我哋手腳腳喺條四部流裏邊喎，仲要點樣咧？仲要咧投入我執鐵網孔。我哋咧有一個我哋俾呢個業力嘅成熟綁住之後，仲韞住咗，仲俾個鐵籠韞住咗。呢個鐵籠代表住我執 ，OK？有個鐵籠韞住咗我哋，然之後我哋喺個鐵籠裏邊被綁手綁腳，然之後俾人連人帶籠掉去呢一個部流裏邊被沖走。OK？我哋而家狀態就咁樣啦。OK？無明黑暗籠罩之，仲要係點樣咧？仲要係呢一個鐵籠咧係密封嘅，OK？密封嘅鐵籠。咁呢個密封嘅鐵籠係點樣咧？代表住咩？無明。所以咧四樣嘢影響我哋啦，無明啦、我執啦、業力同埋呢個四部流。OK？得唔得？我哋喺一個被黑布包住又或者被黑色嘅板釘住都好啦，嘅一個鐵籠裏邊，然之後我哋喺呢個鐵籠裏邊咧，手腳被綁住咗，然之後俾人連人帶籠咧掉咗個部流裏邊 ，OK 得唔得 ？OK， 咁然之後咧，無邊有中生有生受苦，必不常無斷。呢個專門有情語傳話施法於殊勝心。咁我哋又話生出離心嘅，咁我哋而家呢個狀態嘅時候，咁我哋點樣思維啊？唔單止我自己，其實一切有情都係咁樣啦，都係咁樣被呢個黑色嘅黑暗籠罩住嘅鐵籠，然之後咧，我哋每個人都係喺個鐵籠裏邊被業力成熟綁住手，然之後咧被人連人帶籠掉咗喺呢個四部流裏邊啦。
喺呢個，所以我哋喺呢個情況底下咧，無邊有終生有生啦。我哋喺無邊嘅有海裏邊咧，又生完又死，死完又生，生完又死，死完又生。咁然之後咧，無止境咁樣去到有一次又一次去領受身體，咁所以叫生又生。三苦逼迫常無斷。我哋俾呢個三苦逼迫住我哋，三苦即係咩啊？苦苦、行苦同埋壞苦咯。不斷去逼迫住我哋，令到我哋咧招感唔同嘅痛苦，令到我哋咧冇辦法斷離常無斷嘅意思，即係成日都係咁樣，冇辦法斷呢個輪迴啦。諸母有情諸母情況與處境，斯以法起殊勝心。我哋自己同其他一切如母有情嘅情況都係一模一樣，都係咁樣。所以我哋咧咁樣去諗佢哋一切嘅如母有情。佢對我哋恩得咁大嘅時候，但係佢哋嘅情況同我哋一樣，而且佢係眾多，而我哋只係一個啫。咁所以咧，斯以法起殊勝心，因為咁樣嘅時候，我應該諗啦，自己嘅安樂都唔係一個好大嘅利樂嚟嘅，應該係點樣咧？令到佢哋都能夠得到安樂，令到佢哋都能夠咧能夠得到出嚟，咁呢個先係好事嚟。咁所以咧，斯以法起殊勝心，呢個殊勝心代表住咩咧？一步一步嚟構成呢個菩提心啦。不過通達真理慧雖出離菩提心，不能斷除有根故，應該得到原理法。咁所以咧，頭先嗰個咧，無邊有終生有生，三苦逼迫常無斷，諸母情況與處境，斯以法起殊勝心。咁呢個部分係咩咧？呢個部分係生起菩提心嘅量啦，生起菩提心嘅標準啦。咁然之後下邊就係呢個第三個證德啦，叫做緣起或者叫空性正見。咁佢就話啦，不具通達真理慧雖出離菩提心，不能斷除有根故，應該得到原理法。單修呢一個饒益有情嘅心，而冇空性嘅攝持嘅時候咧，呢個亦都冇辦法去到能夠得到最究竟嘅成就啦。所以咧一個係慧圓滿，一個係行圓滿。慧圓滿就係甚心圓滿，甚心圓滿就係空性正見，亦係我哋而家講嘅部分。而呢個廣大行圓滿就係呢個菩薩行。或者係呢個以菩提心攝持嘅種種廣大行，咁呢個就係呢個行圓滿。咁所以咧，菩提心係行圓滿，真理慧即係空性正見，呢個甚心見圓滿。所以咧以菩提心去攝持所成就嘅佛咧，呢個係咩咧？呢個就係一個果嘅時候咧，就係呢一個嘅報身佛。咁然之後咧，以呢一個真理慧即係呢個甚心見而成就嘅佛咧，呢個就係法身佛法身佛嘅部分法身佛嘅部分。咁所以咧，菩提心同空性正見嘅成就，呢個佛嘅報身同埋佛嘅法身啦。OK，不具通達真理慧雖出離菩提心，不能斷除有根故，應該得到原理法。如果我哋唔學習空性正見嘅時候，但係我哋學習呢個出離心同菩提心嘅時候咧，唔能夠斷除有根啊！即係話咩咧？即係話咧，我哋冇辦法咧斷除呢個輪迴嘅根本。OK，所以應該學習咩咧？學習原理法啦，斷除一切有情眾生輪迴根本啦。能見輪理一切法常有生滅交不虛，且能破諸所執境，皆由佛陀所希導。能見輪理一切法，能夠見證到輪迴同埋涅槃一切法，從因生滅交不虛。既然係空性，所以佢唔係咩都冇，既然唔係咩都冇嘅時候咧，佢肯定有佢嘅次序喺度。佢次序就係咩咧？從因而生果啦，從因而生果，唔係無因而生嘅。OK，唔係自己生自己嘅，唔係他去到生嘅。OK。唔係自他加埋一齊就生嘅，亦都唔係無因而生嘅，所以係從因生果交不虛。且能破諸所執境，皆由佛陀所希導。破諸所執境嘅意思係咩咧？破常同埋斷然之後所生起嘅種種所執境，皆由佛陀所希導能夠咧進入佛陀所歡喜嘅道路啦呢個就係講緊咩咧？係講緊係進入呢個空性嘅部分啦。以上緣起不虛妄性呢個離執空性而了解何時見為雙融者，尚未通達佛名義。現上緣起不虛妄現上我哋而家現量所見到嘅種種都係緣起而生嘅。OK 所以咧佢唔係實有，亦都唔係沒有所以咧不虛妄去了解。虛妄去了解意思係咩咧？佢係暫有佢隨住因緣而生起，隨住因緣而變異，咁所以咧佢還有或者叫暫有。離執空性而了解能夠當我哋咧學習呢一個空性嘅時候咧，能夠了解兩樣嘢咩咧？了解兩樣嘢，一切法咧從因緣而生從因緣而生。咁而都因為因緣而生，所以佢係無自性兩樣嘢所以佢唔係沒有，佢咧係從因而生，即係有啦。
然之後咧，佢係點樣咧？佢係能夠當我哋見到呢件事出現嘅時候咧，呢一個暫有出現嘅時候咧，佢係咩咧？佢係緣聚而生嘅暫有，咁所以咧亦都唔需要執着啦。呢個離執空性而了解。何時見為相違者，尚未通達佛密意。當我哋覺得佢嘅勝義諦同聚義諦係兩樣嘢嘅時候咧，或者有聚義諦冇勝義諦，有勝義諦冇聚義諦嘅時候咧，咁呢個咧就尚未通達佛密意啦。所以離執空性要解嗰個係咩咧？就係勝義諦同聚義諦兩個咧係能夠同時並存嘅。OK， 咁呢個係離執空性要了解啦。何時見為相違者，如果我哋覺得勝義諦同聚義諦冇辦法互相去到共存嘅時候咧，尚未通達佛密意，咁我哋咧就只係最多係得到呢個二乘聖者嘅正量啫，就唔係呢一個佛陀嘅正量。不復聞提二同事，普見不欺緣起義。本滅實執所失境，彼時見觀察圓滿，呢個係個量啦。不復論提二同事嘅意思係咩咧？輪迴同埋涅槃嘅空性，我哋能夠同時見到係咩咧？同時見到都係不欺嘅緣起。不欺緣起即係咩咧？即係真係有實質嘅解脫咯，有實質嘅解脫咯，我哋原來真係有解脫嘅喎，咁然之後咧，即係滅實執所失境，彼時見觀察圓滿，當我哋覺得輪涅係不相兩個都係空性，兩個都係空性嘅時候咧，我哋咧喺呢個同一時間裏邊咧，能夠生起佢係勝義諦，同時亦都係聚義諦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就唔會覺得呢個緣起或者呢個係因果法到最終係冇啦。咁好多人咧，或者係好多學佛嘅人咧，特別係漢傳裏邊咧，佢哋當佢哋覺得呢一個證悟咗空性之後咧，有啲人會覺得係到最後尾因果都係冇嘅，或者緣起係冇嘅，呢個就完全錯誤啦，係嘛？完全錯誤啦。所以普見不欺緣起嘅意思係咩咧？當我哋見證到空性嘅時候咧，我哋唔會覺得空性係冇嘅 ，OK？ 我哋仲會覺得空性或者係因果嗰個法則咧，係更加能夠可以幫到我哋咧見證到呢個世間嘅實相 ，OK？ 所以咧，普見不欺緣起義，即滅實執所失境，彼時見觀察圓滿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咧滅除實執所執嘅境況，我哋能夠咧了用一切世界都係無自性，到最後連空都係空。然之後咧喺空裏邊咧能夠生起種種唔同嘅幻有，跟住生起唔同嘅暫時生起種種唔同嘅法嘅作用。咁呢個咧就係彼時見觀察圓滿啦。OK， 咁呢個就係見觀察嘅圓滿啦。由現上隨有邊，求用空性隨無邊。若知空性現因果，不為邊則見所斷。咁呢個就係所生起咗嘅妙用啦。又由現上隨有邊，我哋見到隻杯又好，見到隻杯都好，都見到隻杯嘅時候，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從呢個杯嘅有相，即係呢一嚿嘢，而知道佢係咩咧？隨住種種唔同因而建立起嚟嘅。OK， 六因四緣五果，咁佢建立咗呢一嚿嘢嘅時候，所以咧佢唔係自己實有，咁所以隨佢有邊啦。佢由空性隨無邊，咁亦都因為佢係緣聚而生嘅時候咧，咁而作為知道佢咧，佢到最後咩唔係冇，點解？因為空性嘅時候，佢有種種唔同嘅作用 ，OK？ 唔係冇呢嚿嘢啦，而係咩咧？係有種種唔同嘅作用，而唔構成只係得一個作用出嚟，咁所以咧隨佢無邊啦。若知空性現因果，不為邊則見所斷。咁我哋當我知道咧，呢個空性，所以因為有空性，所以先至有因果。咁既然係空性嘅時候，因果更加係不會錯斷嘅時候咧，所以唔會被邊則見所斷啦，唔會跌落去右邊或者無邊啦。上台斷都係咩咧？都係否定因果嘅講法啦，亦都否定咗空性啦。所以咧，不為邊則見所斷就係不為咧常斷而邊見所斷啦。如是三主要道，只能如實通達時，當於正處起精進，出離成辦究竟斷。如是三主要道嘅意思就係咩咧？就好似呢個三主要道，出離心、菩提心同空性正見。呢個係咩咧？一切佛經，諸佛經嘅要義如是三主要道就諸佛經嘅要義，只能如實通達時，各位能夠咧如實咁去通達呢一個嘅時候咧，當依正處起精進，出離成辦究竟斷。呢個當你能夠咁樣去了解嘅時候咧，希望你能夠咧喺正處裏邊咧，對於呢個三主要道咧，去到生起精進嘅思維修，然之後速疾即係咩咧？喺呢一生裏邊成辦究竟嘅完成就咁咩？而係咩咧？就係成辦呢一切眾生啦。咁呢個第三主要。